各位姊妹，香港教區咧就公布咗啦，喺嚟緊嘅星期五就係12月12號咧，就係為大埔嘅災民係分開唔同嘅總督區都有一間聖堂咧就喺夜晚舉行彌撒聖祭，為佢哋祈禱咁點解係呢一個日子咧？因為12月12號咧就係教會裏邊咧紀念同埋慶祝瓜達盧佩聖母嘅顯現可能有啲兄弟姊妹唔係好熟悉呢位嘅顯現嘅聖母，佢咧就係喺墨西哥嚟嘅16世紀咁顯現咧就係俾呢個印第安人當時咁印第安人咧當時係俾人睇唔起啦，被排擠啦咁係好弱勢即係，但係咧聖母顯現俾佢哋重視佢哋嘅存在啦，佢哋嘅生命啦於是咧喺教會傳統裏邊長久以嚟咧就將瓜達盧佩聖母咧同維護生命咧係放埋一齊瓜達盧佩聖母被稱為係維護生命嘅主保咁所以我哋覺得咧喺呢個日子裏邊為災民祈禱係非常合適咁喺呢度咧呼籲大家有時間出席，冇時間咧喺嗰晚咧都特別獻上祈禱亡者安息啦，傷者痊愈無家者咧重建家園喺開始同大家分享之前咧好想邀請大家咧同我一齊，我哋靜一陣間，為喺大埔宏福苑喺呢場大火裏邊逝世嘅受傷嘅以至咧即係家園被毀嘅兄弟姊妹們咧嚟到祈禱，表達我哋嗰份嘅哀傷難過。各位姊妹，的而且確咧心情係好沉重嘅。雖然過咗個幾禮拜但係咧竟然喺香港發生一場咧咁樣嘅即係火災實在咧難以接受，仍然有一種咧即係震驚喺裏邊，係悲痛喺裏邊慢慢咧開始即係我哋都要走出呢個悲痛之餘咧，就係要去問下點解會發生咁樣嘅事咧正如咧即係周書記公開呼籲我哋要有勇氣咧去揾出真相，唔係咧要去挑撥仇恨而係咧一方面為咗死傷者即係有個交代係嘛另一方面咧都更加緊要嘅向前望即係點樣能夠改善而家即係因為睇到有啲嘅問題，有啲唔啱嘅嘢係嘛，我哋要做好佢，唔好讓呢件事情咧類似嘅事情咧係再發生雖然調查咧即係未有咩結果係嘛，不過咧即係都幾肯定，梗係唔係死物啦係嘛死物點會犯罪，點會犯錯嘅咧？係人先至會犯罪，先至會犯錯一定咧係有人做咗啲唔應該做嘅嘢，或者係冇做到一啲應該做嘅嘢咁咪發生咁嘅事啦喺呢度咧即係因為自己都準備呢個禮拜嘅同大家嘅分享啦我諗耶穌呢句說話就係佢公開傳道第一句說話對觀福音咧都係類似嘅咁樣講，就係要悔改。佢話你哋要悔改因為天國臨近悔改咧唔係話一定係我哋我又冇殺人放火，有咩要改有咩唔係呢個意思，而係有啲嘢即係我哋喺內心裏面覺得我哋不足我唔可以再咁樣落去再咁樣嘅話咧，我係有好多欠缺或者甚至亦都唔即係亦都包括埋，甚至我真係可能係有我嘅罪有我嘅做錯嘅地方，我自己無力咧走出嚟所以我要改變我要改變我嘅態度啦，我思言行為啦，我做嘢方式啦等等我都要改變呢一種嘅改變咧嚟自因為天國臨近耶穌話咧你們要悔改，因為天國臨近了天國咧，天國係天主愛嘅彰顯啦，因為耶穌嚟咗，耶穌就係天主降生成人嘛。點解降生成人因為佢愛我哋，呢個愛咧就具體而實在咁呈現喺耶穌基督身上。咁但係咧，你話咁佢咪嚟咗咯，係嘛？咁嚟咗又即係我哋
咪得啦，係咪？就唔係喎，即係人哋俾啲嘢我哋都要伸隻手出嚟接受噶嘛，係咪啊？嚇！所以咧，天主已經做咗重要嘅第一步，佢嚟咗我哋當中啦，主耶穌嚟到我哋當中啦。咁我哋點咧？我哋就用悔改咯，係嘛？咁我哋睇下我哋嘅內心係有啲渴望啲乜嘢咧？第一篇讀經咧，同我哋講緊係人心最深嘅盼望嚇，最深嘅盼望咧，希望大家一家人團聚咯，係咪啊？和和氣氣啦，齊齊整整啦嚇，唔會有鬧交啊，和氣生財啊，一家人如是嚇，國家如是，世界如是嚇。喺依撒意亞先知書第11章嚇，喺第一篇讀經裏邊嚇，同我哋講咧，哇！呢個係人心嘅盼望啊，心靈嘅深處啊嚇，豺狼嚇同埋羔羊咧一齊嚇，母熊同埋小朋友嬰孩一齊蛇等等係咪一齊玩喺度嚇？咁即係唔會再有邊個害邊個喎，每一個人都相處得非常之融洽。點解？因為喺天主嘅聖山上邊，以天主為王，以天主嘅愛係佢內心所追尋嘅，得到圓滿嘅。哇！我哋幾咁盼望住我哋幾希望咧，以色列人同哈馬斯巴勒斯坦人可以和平相處或者俄羅斯嘅兄弟姊妹可以咧同呢個烏克蘭嘅兄弟姊妹咧握手言和又或者咧中國同埋美國呢啲咧即係政治上打生打死嘅你爭我鬥嘅或者唔好講咁遠啦，係嘛？我好難合作嘅一個同事啦一個對我有偏見或者我對佢有啲睇法嘅親友啦，係咪啊？點樣我哋可以等低我哋嘅呢啲內心裏邊嘅阻隔能夠大家和平相處咧，大家友誼相待咧有尊重嘅和氣嘅聆聽嘅，好唔容易係嘛？好唔容易羅馬書咧提醒我哋話俾佢聽，嗰條路係乜嘢啊？佢話你哋要彼此接待啊！第二篇讀經你哋要彼此接待，因為基督已經接待咗你哋。所以各位兄弟姊妹天國臨近了耶穌嚟到我哋當中，天主慈悲，天主憐憫嚟到我哋當中，我哋要點啊？我哋要接受，我哋要打開自己嘅心我好多次都講呢一份係嘛？我哋要伸出我哋嘅手去體會、接受佢讓體會到咧，佢接納咗我哋接納佢嘅時候咧，我都要接納我嘅兄弟姊妹們咁樣嘅話即係所以點解話天國臨近了耶穌嚟咗，咪天國呈現咗咯？但係耶穌你用呢個字好特別好到位講乜嘢臨近就係近在咫尺逼近眉睫係嘛？即係好近好近近到點啊？近到你一伸手就有近到你打開嘅心就有啦，近到你咧去聆聽就有啦。不過我哋願唔願意咧？我哋呢度要改變點樣改變個心裏邊唔好自滿唔好咧驕傲咁所以我哋再睇翻福音咧約翰洗者咧就鬧嗰啲法利賽人從整本福音裏面嘅教導咧我哋知道咧法利賽人係好自滿嘅一群因為佢哋做咗好多嘢係嘛？佢哋認為自己咧即係冇理由唔得救嘅我哋係亞巴郎嘅仔女你從咧洗者約翰話佢哋嘅説話，你大概可以估到佢點講？佢話我哋係亞巴郎嘅子孫係嘛？我哋有佢做我哋嘅盾牌我哋唔使怕。但係洗者約翰正咧就提醒佢哋唔係咁樣你應該有謙卑嘅心唔係自滿自滿咧你乜都有係嘛？咁天主點入嚟天主愛入唔到天國都喺出邊唔能夠同我哋建立關係各位兄弟姊妹喺將臨期裏邊咧我哋再一次咧要一方面回憶咧2000年前耶穌嘅嚟臨期盼住咧將來天主會嚟臨我哋生命當中但係真正嗰個等待係咩嘢咧？就係今時今日我點樣有謙卑嘅心咧謙卑嘅心讓天主嘅愛嚟到我裏邊觸動我，同我建立個人嘅親密嘅關係今次咧大埔嘅大火真係使我哋好難受但係等我哋唔好對天主失去信心
我知道咧，我哋有好多唔明白啦，好多問號啦嚇，唔單止對嗰個建築嘅即係情況係嘛，或者嗰啲公司或者甚至政府，可能我哋對天主都有好多質問。嗰陣姊妹，我鼓勵你喺祈禱當中咧，去話俾天主聽，去質問天主向佢傾訴，然後咧聆聽佢，天主會答覆我哋天主會回應我哋天主會陪伴我哋係呢一份最緊要唯有咁樣咧，我哋先能夠讓天國唔單止臨近而係我悔改咧，天國嚟到我生命當中喺裏邊咧，我哋通過耶穌基督睇到乜嘢？冇錯，人間咧係火災無情，人間有愛。耶穌嚟咧就係呈現出向我哋指出，生命裏邊最有韌力嘅唔係呢啲嘅災難唔係呢啲痛苦，到最後尾最有韌力嘅係天主放喺我哋裏邊嗰份美善。耶穌基督嚟咧就指出我哋呢份嘅美善，即使我哋釘佢喺十字架上面咁醜陋咁罪惡咧，天主嘅愛冇離開到。各位姊妹，喺咁大一齊將來呢個災難當中，火災裏邊咧，我哋都睇到咧人性嘅光輝，唔單止從消防員當中睇到啦，從好多嘅義工啦、救助呢啲嘅災民裏邊睇到啦，排咗幾耐超過1公里嘅人人群走去咧獻花啦、祈禱啦，我哋睇到天主放喺我哋人心裏邊呢份嘅美麗，永遠唔會磨滅。各位姊妹，等我哋相信人性嘅美麗，等我哋相信天主將佢自己嘅肖像印咗我哋嘅心靈深處。冇錯，或者我哋做錯好多嘢，我哋覺得自己可以好醜陋，不過到最後尾我哋係天主嘅仔女，所以我哋要悔改，信賴佢嘅愛。你們悔改吧，因為天國臨近了。馬竇福音3章2節。關係姊妹，讓我哋祈禱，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仲有天主，我再一次嚟到你嘅面前係好沉痛雖然都過咗好一段時間，但係大埔個火災裏邊嘅兄弟姊妹咧，佢哋嘅呼聲啦，佢哋嘅困難啦，佢哋而家面對嘅挑戰啦死傷者嘅無家者嘅仍然咧係孭住自己心底裏邊慈愛天主今日咧，你通過耶穌基督呢一句説話，邀請我哋，即提醒我哋咧，唔好俾呢個痛苦，唔好俾呢個災難咧所壓倒。到最後尾咧，我要睇到咧，喺咁多嘅痛苦當中咧，天主你嘅愛喺度，我哋人性嘅美麗喺度，我哋可以發出我哋嘅光輝。係火災無情，但係人間有愛，因為天主。我哋係你嘅仔女，求你堅強我哋，賜俾我哋悔改之恩，信賴你，信賴你嘅慈愛，信賴你嘅天國到底。因主耶穌基督之名，求你俯聽我哋嘅祈禱，阿們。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好，呢個禮拜嘅聖經金句你們悔改吧，因為天國臨近了。馬竇福音3章2節。好，天主保佑大家，拜拜。